而家學校飯商提供嘅飯盒，其實有冇一個營養配搭上嘅規定呢？其實有嘅，咁教育局嗰邊基本上都有個指引俾啲飯商去到鼓勵大家去到點樣揀啲嘢食，點樣安排啲餐盒啦。好多時候睇翻文件，佢會申請分咗一啲紅燈、綠燈、黃燈。咁綠燈當然最理想，可以多啲建議。咁紅燈亦都係真係好唔健康，係炸嘢啊之類呢啲會盡量避免啦。學生咧喺發育期間咧，佢哋需要吸收啲咩營養㗎？對於個學生嚟講，幾樣好重要。第一個蛋白質，因為其實我哋成個身體個結構，不論肌肉又好、皮膚、頭髮，甚至乎骨骼都好，都係用蛋白質做基礎先嘅。咁另一樣嘢啦，當然啱講到骨骼，大家都諗到㗎啦，鈣質呢啲東西就幫我骨骼發展。咁呢兩樣好緊要啦。咁但係整體嚟計，其他嘅一啲嘅維他命啊、礦物質啲，其實相對上都要足夠去到支持翻成個人嘅發育啊、發展啊咁樣咯。可唔可以分享到啲中學生同埋小學生，佢哋每日其實要吸收幾多營養同埋份量先夠呢？嗱，呢個就真係好因人而異啦。講真，因為小學到中學講緊一個橫跨12年嘅時間啦，係咪？咁所以份量嘅好難一概而論。但係我覺得緊要少少係個比例嗰度，係啦。咁其實一上，譬如我哋一個午餐，未必話齊晒所有營養素嘅，起碼最低限度，我覺得要有一啲嘅碳水化合物、蛋白質、纖維，即係蔬菜嘅東西。咁其實大量嚟講，可能每樣1/3或者少少加減，呢個都係一個合理嘅比例咯。理想中嘅飯盒要有啲乜嘢喺入邊呢？飯盒入面當然啦，有飯啦，或者其他嘅碳水化合物啦，即係一啲嘅薯仔啊、豆類啊、意粉啊、麵啊呢啲，咁其實我哋都當碳水化合物嘅東西。咁呢個佔一部分啦。咁如果你話理想嘅話，可能 around 大約1/4度啦。咁另外1/4嘅，可能一啲嘅肉類嘅東西，豬油、雞鴨和海產類呢啲都可以俾翻個蛋白質。但係好緊要就係要低脂肪，同埋啲汁醬呢啲真係要少啦。呢啲額外嘅熱量咧，係會容易導致個體重過高，因為呢樣都常見嘅。咁另外啦，再食翻就係啲蔬菜類啦，啲深綠色嘅菜啦、菇類啦、瓜類呢啲，俾翻足夠嘅纖維佢哋。咁又再另外位咩咧？啲奶類嘅產品啊，即係配一個飲品，係一個加蓋豆漿都得，或者真係奶類啦、乳酪呢啲都可以嘅。咁再加埋維他命 B。咁維他命多數我哋或者係 B 雜咧好多種嘅，咁其實對於我哋食咗嘅食物再轉化做能量，其實好有功能嘅。因為其實呢家好多小朋友都除咗讀書之外，好多運動啊、課外活動呢啲噶嘛，咁唔會話成日好攰嘅話咧，其實個維他命 B 雜呢個咧都係幫到手嘅。